佢哋成日攬住咗個芝麻。芝麻佢有幾開咯？好搞笑喎！好似喺度搞緊嘢咁樣咯，我覺得，似唔似啊？譚文晴？同佢舐耳仔喎。有咁耐嘅今次。係咯。因為佢隻手搭住咗個芝麻嘅。係喎。相當容易嘅。哎呀！芝麻發現咗個鏡頭。係喎。俾人識穿咗而家。但係湯圓仲係好落力咁喺度舐緊。但係芝麻個樣好似好舒服。教緊咩？咬佢！哇！打交！唔俾佢開始咬啦。你打我，打你！冇盡嗰啲都係咁樣嘅。